正常人嘅大腦只係開發咗10%，其餘90%都係處於休眠或者係抑制嘅狀態。可想而知，如果大腦100%運作，人類將會幾咁聰明，力量將會幾咁強大。讀心唔係呢度，係呢度㗎。你有冇睇過我呢本小說啊？我將我所有嘅預言都寫晒落去。預言？你信唔信啊？世界咧，究竟有幾多個魔法師㗎？有幾多魔法師咧？我真係唔知道，但係肯定你唔係唯一嘅一個咯。邊個喺度玩魔法？